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卡片生存第一集，我係劉師。今日呢，嚟同大家玩呢個卡片生存呢係開放，啱啱開放嘅，同埋呢，我係一個拍片新手啦，所以呢，請各位觀眾多多指教。好，所有生存第一集都開始畫樹開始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畫下樹先啦。生存條嗰邊有啲古怪，唔使理佢住，我一陣再整返佢啦。係，同埋呢個生存呢係開放嘅，大家歡迎呢都係加返我個 Xbox， 所以呢，大家點都好，我之後應該都會釋放呢個地圖嘅檔嘅，去到大概50集左右啦。係。有咩不滿啊，或者有咩贊同嘅意見呢？喺下面呢都可以留下言嘅。你嘅留言呢，同埋訂閱，仲有收看係我出片嘅最大鼓勵，請多多支持。我就係壽司證人，仲有我有時呢同埋啲 friend 喺 server 度玩嘅，所以呢，我玩嗰陣時可能都會見到你哋。呢一集呢，除咗係卡片生存之外呢，都係同樣一個介紹我呢一個頻道新開嘅原因，因為呢，我呢係一個做觀眾做悶咗嘅實況主嚟嘅。我今次呢係第一次拍片，所以希望各位前輩就多多體諒，因為我剪片呢都係人哋剪嘅。所以呢，我係同成個 team 咁樣嚟拍片嘅，所以如果有咩覺得我係有咩做得唔啱嘅，可以喺下面都係留返個言啦，睇下我做錯咗啲乜啦，都係咁樣啦。唔好講咁多嘢啦，首先呢，就合成台先，合晒佢啦。可能我個物品欄呢有啲古怪，唔好理佢啦。都係合返個稿先啦，同埋劈樹嘅主要材料。個工作台都係帶返佢，費事有咩意外。首先畫咗石先，如果即係剪片唔好嘅話呢，歡迎都係喺我下面嗰個留言欄留言嘅，因為呢，其實我嘅剪片人呢都係我嘅朋友嚟嘅，佢同時呢，佢個名呢之後都係會喺條 link 嗰度俾大家睇到啦，所以呢，大家唔使話邊個同你剪片㗎咁樣，仲有拍片係我自己拍嘅。呢一次呢，每次拍片之後呢，都係純講嘢，唔會出字幕㗎啦，唔會話有任何嘅字幕等等。仲有希望大家今次係第一次拍片啦，希望大家可以盡量 follow 同埋 subscribe， 英文唔係太好，訂閱啦，因為初做一個實況主都係相當困難，我知道嘅。我哋有啲朋友都係開返有個 YouTube 嘅 channel 嘅，譬如藍鯨啦，都係我之前同佢拍過片嘅，可能佢而家仲剪緊片啫，呢個石洞可能係我哋屋企嚟嘅，所以呢，就放返個合成台喺度先，都係冇啦，費事有咩不測之風雲，都係喺返上面，咁樣就比較安全啲啦。都合多個石斧啦，因為本來
本來嗰個木斧我都係會用住嘅，係整下啲木先，同埋今依個生存咧係超級簡單生存嚟嘅，和平，永遠白天，所以咧唔好話點解你生存咗咁耐都係白天嘅，係咯，我哋呢一個生存差唔多就係喺呢度結束啦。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， 讚好同埋訂閱我哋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